嗱，呢個就係 E-Power 嘅冷氣泵。佢咩？佢響。其實我哋拆咗一部分嘅，其實你睇下，佢響啦，係焗焗焗焗焗焗咁樣，好恐怖咁響到。咁啊，我哋分解下，大家一齊去研究下，究竟因為咩？當然我知道咩原因嘅，咁就鬆咗頂蓋啊。諗下呢個插頭鬆咗出嚟，個頂蓋係咁樣嘅。咁當然佢裏邊仲有浸，你見到裏邊有浸兩浸嚇。咁跟住就係鬆個泵芯啦。咁啊就咁睇個表面咧，啊每次拆出嚟呢啲膠圈咧，可能都要需要更換嘅。點解會更換咧？嗱，俾大家望下可能個位置，擺啱話 fit 啊，但係佢大咗好多嘅，每一次都係大咗好多噶啦，入唔到呢個位嘅。你擠出嚟啊，呢邊有擠出嚟，每一次都要更換。你如果維修嘅話，咁啊再睇下個冷氣泵啊。呢個嘢就係咁反轉。咁喺呢個時候咧，大家可能都會睇到，咦呢粒嘢咩嚟？呢粒呢個位，大家可能見到，咦有啲嘢係唔妥喎。有咩唔妥咧？大家就好明顯見到，呢啲就係碎片嘅痕跡啊！記得一個、兩個、三個，睇清楚啲。係個聚焦線，聚焦唔到。而家可能好啲啦。大家會見到，幾恐怖啊！嗱，一、二，即係起碼可能有一波紙啊，或者碎片啊跌咗埋嚟。我睇下呢度有冇啊？有冇啊？呢個圈，一、二、三、四、五、六、七，呢個係啤令嚟噶嘛？呢個就咁樣嘅。裏邊係乜嘢咧？俾大家望埋，就係兩個咁樣，好似螺旋咁嘅嘢啦。呢個冷氣個動力，我哋都由10幾年前都已經係學緊呢一個冷氣泵嘅原理嘅。呢個擰埋呢個，佢呢度頂住嘅喎，跟住要翻轉頭嘅咯喎，頂住翻轉頭咁樣啊。佢咩原理咧？就係靠呢個偏心螺絲啊。頭先呢粒偏心螺絲，下邊就係一個摩打，三上嘅摩打，3個插頭，1、2、3，下邊呢個摩打嚟。咁我哋睇埋後邊啦，後邊係咩嚟嘅先？都插翻去後邊咩嚟嘅？後邊有一個膠圈啦。嗱，好明顯見到裏邊係摩打嚟嘅。呢個摩打嗰個裏邊有個膠圈啦。哇！磁圈喺度嗱。呢個我都未拆啊！唔知咩嚟㗎？哎呀！咩嚟嘅？一個膠圈，呢個膠圈啦，呢個下邊轉，呢度轉啦。呢個應該係嗰個摩打後邊嗰個位置。嗱，呢個空嘅，永遠都係呢個空嘅，呢個永遠都係實嘅喎。下邊轉，指住呢個位置咧，永遠都係實嘅。呢個位置永遠都係虛嘅。呢個虛，再轉多次俾大家望下，永遠虛
虛線都係指住同一個位置。好，咁就我哋分解到呢度啊，都唔打散嗰個摩打出嚟睇啊，因為摩打都比較複雜。好啦，就分享到呢度啦。今日呢個奶泵，咁最大嘅原因就跌咗個碎片出嚟啦。但係碎片去咗邊咧？我換嘅時候咧，我都見唔到個碎片去咗邊咯。可能有機會入咗嗰個散熱網啦，或者係入咗去嗰個沙樽裏邊。俾大家望下，最終嘅死因就喺呢度，好響啊！咕咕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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咕，一着車開冷氣就響。